Hello，大家好，聽唔聽到我講嘢啊？聽到係嘛聽到。？OK，好，歡迎大家今日過嚟我哋今次嘅會議啦。今日係我哋第一場嘅邁向2026嘅一個 meeting，呢個係最後衝刺嘅 meeting。好，歡迎大家。咁跟住咧，我想同大家，因為今日係第一日啦，咁想同大家講一講個規則㗎，因為我見好多人咧都仲未改翻個名，咁就因為我哋會有 lucky draw，同埋有一個特別嘅禮物啦，俾帶咗最多朋友嚟嘅一個禮物，咁所以咧希望大家要改翻個名，咁我哋先可以陣間可以大家抽獎啦。如果你係 BA 嘅，咁你就寫 BA 啦。如果你哋係guest 嘅，咁你哋就寫係 invite by 邊個？我睇下大家有冇改咗先，因為我見到有啲係 iPhone 啦嗰啲，咁因為 iPhone 嗰啲我哋陣間好難抽獎啊吓，因為我哋陣間要做抽獎嘅環節，咁所以咧就請大家要改翻個名。如果係來賓就要寫 invite by 邊個，咁睇下如果唔係我哋好難計。好，大家改咗名未？有一位 iPhone 嗰位 Lee，希文啊係 ，iPhone 呢係要翻啊，佢係唔識整佢嘅嘢嘅喎，點算？係 BA 嚟嘅 BA 嚟㗎，佢叫咩名啊？我叫阿 ，Y Anderson。Y YUFAN 要翻 YUFAN，咁啊 Anderson 你放翻 New 啦。York 㗎，佢係 New York 㗎，佢唔識換㗎吓。哦，咁 OK，唔 Anderson 該。幫手整翻啦。好，咁我哋就準時開始啦。咁今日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我哋今次嘅活動啦。咁我好開心啦，今日我係第一場嘅主講者，我叫佩文。咁我介紹下自己啦。咁我係佩文啦。咁我其實咧就係來自一半香港，一半馬來西亞嘅。咁點解咧？因為我其實我爸爸係馬來西亞人啦，我媽媽係香港人。咁我咧就喺而家我喺馬來西亞嘅檳城度住，同我兩個仔仔喺呢度讀書啦。咁我先生係 Anderson 啦，喺香港。咁而家佢今日翻咗前兩日就翻咗嚟檳城啦。咁樣，咁今日咧，我哋今次嘅活動咧，其實今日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除咗我嘅故事啦，咁就同埋想同大家分享下，我哋 Tree 入邊有一隻產品叫做 Eternal 入邊咧有一個好好嘅成分叫白藜蘆醇啦。咁所以咧，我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呢個故事同埋呢個產品嘅一個市場。咁而家咧，我就開始分享啦。咁首先，咁我個點解我會進入到 Tree 呢一個平台咧？首先就係因為其實我喺2年幾前啦，咁我自己嘅身體咧就出現咗啲問題嘅。咁但係其實因為喺疫情期間啦，咁我自己一個人啦，就帶咗兩個小朋友翻嚟馬來西亞呢度讀書。咁疫情期間，我先生又過唔到嚟檳城啦。咁跟住加上我屋企啦，我媽媽喺
3年前就因為癌症過咗身嘅，咁所以其實我當時嘅情緒上可能平時睇唔到有啲乜嘢啦，咁但係好多朋友就會覺得我點解你好似瘦咗咁多嘅，或者好似憔悴咗喎個樣，咁但係我都覺得冇乜特別啦，咁可能因為疫情啊或者各樣嘅原因啦，咁就會令到我個身體自己即係瘦咗嘅。咁但係去到疫情過後啦，咁我就開始都好耐冇驗身，就會同我爸爸一齊去驗身啦。咁就同醫生講咗我嘅情況啦。我覺得我自己個身體有啲問題喎。例如我嘅月經量少咗啦。咁月經量少咗，我就問醫生：喂，我係唔係提早更年期啊？咁樣，因為醫生就話：你得30幾歲啫，冇乜可能咁早啦。咁但係醫生咧就話俾我聽，不如叫我去驗一驗我個甲狀腺嘅問題啦。咁跟住喺照超聲波嘅時候咧，咁佢亦發現我個子宮嗰度有兩個朱古力瘤喺個卵巢嗰度嘅，兩邊嘅卵巢都有，大概係5cm 左右嗰個朱古力瘤。咁我就一路都係去做跟進啦。咁跟進嘅時間咧，其實我就醫生就梗係多數就會叫我哋做手術噶啦。咁做手術其實係我一樣好唔想去做嘅嘢嚟嘅，因為我生咗2個小朋友啦，咁都係順產生嘅。咁如果做媽媽都知係順產生，咁我真係未開過刀啦。咁如果要因為呢一樣嘢要去做手術嘅話咧，其實真係好唔願意啊，覺得好唔抵啦，係咪？咁跟住我就真係唔係好想，咁就決定去揾一個另外一個醫生啦，去做 second opinion 嘅。咁喺當時嗰個時刻嘅時候咧，咁就咁啱就遇到我仔仔學校嘅校長啦，佢就介紹咗我哋個leader Selina 俾我認識。咁 Selina 俾我認識嘅時候，咁其實 Selina 一開始同我講 tree 嘅時候咧，係同我講一個生意嘅機會嘅。咁一個生意嘅機會嗰陣時係我係聽到呢個生意機會係一個先鋒嘅生意機會啦，係一個 founder 啦。嗰陣時係Tree 呢間公司未正式入嚟馬來西亞啦，又亦都未喺香港都未有 office 嘅，咁所以係一個拎貨嘅地方嘅啫。咁所以嗰陣時我同我先生就傾咗呢個生意嘅機會啦。咁我哋決定加入啦，因為覺得呢個產品嗰陣時係未了解嘅，但係佢同我講嘅係佢係叫做全食物嘅一個食物一個補充品啦。咁我哋睇咗佢真係全天然嘅喎，咁樣咁跟住同埋呢一個係有一個發展嘅機會啦。咁我哋就好快就 join 咗呢個 founder 啦。咁 join 咗呢個 founder，咁當然啦，又有聽咗啲產品嘅資料啦。咁當時我第一個最有興趣嘅產品咧，就係 Eternal。點解咧？因為嗰陣時我記得我嘅 leader Selina 同我哋講嘅時候，佢有提到呢一個Eternal 咧，入邊有呢個白藜蘆醇嘅成分啦。呢個成分咧其實係好好啦。咁同埋當時咧，我爸爸咧又有嗰排佢覺得個心口唔舒服，咁其實都等住睇醫生㗎啦，因為我哋知道應該係心臟有問題嘅。咁佢話呢個咧係可以通到血管嘅，對血管好好嘅。咁所以我嗰陣時買咗係即刻好想俾我爸爸試。咁但係其實我落咗單冇一個禮拜都等唔切嗰個產品咧，我爸爸就已經去咗做手術要通波仔啦。咁佢就仲未嘗試到呢個產品，但係嗰陣時我真係一心係好想俾佢試呢個產品，因為我覺得可以幫佢通到血管嘅話，咁就幾好咧咁樣。咁但係真係等咗一個禮拜都未有貨，即係我因為嗰陣時喺馬來西亞嘛，都未拎到貨嘅時候，咁就我爸爸就已經入咗醫院啦，做咗通波仔啦。
咁之後就停咗一排啦。咁跟住我先生咧就喺香港嘅 office 嗰度咧，就聽到Vincent Young 老師佢有一啲講座，咁咧就講咗好多我哋 tree 嘅產品嘅一啲資料啦。咁佢又可以幫助到我哋有邊啲嘅問題啦。咁佢就聽到過，佢話：咦，原來白藜蘆醇入邊我哋 Eternal 入邊呢個白藜蘆醇咧，其實可以幫助到我哋好多婦科嘅問題嘅喎。咁佢話，既然你都要等一個醫生嘅 second opinion 嘅時候，不如就你試下先啦咁樣。咁我就話：好啦，咁嗰陣時我就試啦。咁因為嗰個醫生好出名嘅，咁我等咗2個幾月先可以睇到個醫生。咁我就到佢見醫生嘅時候咧，個醫生就幫我做檢查啦。我就話其實我係咪真係需要開刀咧咁樣？咁醫生咧就話好，我幫你檢查。咁檢查嘅結果咧，就真係令到我覺得好驚訝又好震撼。因為其實我喺2個幾月前先話要做手術噶嘛。咁但係呢個醫生就同我OK 喎，你冇乜問題喎。佢即係佢做檢查嘅時候，佢話冇乜問題。咁我就話點會啊？我話我仲俾埋之前嗰啲ultrasound 嘅相俾佢睇。佢話但係我而家真係睇唔到有。咁當刻咧我就話哇，係咪真係咁神奇咧？即係我食咗2個月，竟然又要做手術，到而家唔使做手術。咁佢話唔緊要啦，你冇又唔痛又冇乜問題，咁你就我哋下年例行檢查再見咁樣。咁呢個係令到我覺得哇，好開心，又好唔知咩感覺啊。總之嗰個感覺就係話哇，我唔使做手術啦，我真係好開心喎，就係呢個感覺。咁所以呢個感覺就令到我對呢個產品哇，突然間好好，sorry，咁誒好有興趣喺呢一個產品入邊啦。因為我覺得哇，點解可以咁 amazing 咧？你點解可以咁樣咧？因為真係冇諗過咯。咁之後我哋就當然有繼續去了解啦。咁跟住我哋就不斷咁樣同其他嘅朋友去分享我嘅經歷啦。咁所以我哋都介紹咗好多朋友啦，有啲同我同樣問題嘅啦，咁佢都覺得係有效果啦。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就係頭先咪講到係我爸爸嘅。我爸爸咁佢當然佢而家做咗嗰個心臟嘅通波仔手術啦。咁之後佢難免就一定要食薄血藥啦，嗰啲 blood thinning 嘅藥啦，膽固醇藥啊，各樣嘅藥啦。咁所以但係我都每一日都會俾佢去飲一包白藜蘆醇啦。咁當然仲有食其他嘅產品嘅。咁但係白藜蘆醇係最同埋 collagen 係一定有俾佢食嘅。咁佢咧其實喺做完手術之後，佢其實每一年都要去 check up 翻佢個心臟嘅情況嘅。咁醫生嘅 feedback 就係話，佢個心臟都 OK 喎，即係幾有力啊各樣。咁佢其實面色啊各樣都變得好咗好多咯。咁呢樣真係好感恩，我哋可以遇到咁好嘅產品，係啦。咁呢個咧就係今日我講關於我認識咗白藜蘆醇啦，呢個 Eternal 嘅故事。咁呢個產品咧，亦都係令到我覺得，點解我哋有咁好嘅產品，我哋唔同大家分享下咧？咁所以我而家咧今日咧就要同大家分享嘅就係白藜蘆醇啦。咁我而家 share，咁我準備咗個 slide 嘅。好啦，呢個就係大家睇到啊，嗬。呢個就係白藜蘆醇啦。咁其實我哋 Eternal 嘅入邊有白藜蘆醇啦。我哋未來其實係咪對白藜蘆醇嘅需求係有一個好好嘅市場趨勢？咁因為我哋嘅呢個成分啦，同埋有好大嘅一個發展嘅機會㗎。
咁白泥露醇我介紹下啦，咁佢嘅價值咧，其實我哋係可以好強效嘅抗氧化成分啦，咁係減少我哋嘅自由基啦，咁同埋支持我哋嘅細胞健康，同埋最緊要咧就係修復翻我哋嘅細胞。咁當然啦，佢白泥露醇好出名嘅就因為我哋可以變得靚啲啦、美容啦、咁保健啦，咁呢一個咧同埋喺食品入邊咧都係好廣泛咁樣應用嘅。咁我而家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一個短片，呢個短片咧，就係由一位喺香港頭先我提過嘅Vincent Young 老師為我哋介紹嘅一個白泥露呢個 Etonel。因為點解我會邀請Vincent Young 老師咧？因為佢其實係美國嘅自然療法治療師啦。咁佢係喺佢係有呢個德國生物共振嘅治療師，而佢喺香港咧，佢都有一個 clinic。佢呢個 clinic 咧都係幫好多朋友去睇下唔同嘅 supplement 啦。咁所以咧，佢對我哋嘅產品啦，唔止我哋嘅產品，佢對好多嘅補充品咧都有好好嘅認識㗎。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就 share 嗰個佢嘅介紹，因為佢嘅介紹咧都係十分之清楚。係過早嘅老化喎。咁好啦，咁點樣可以幫助得到咧？而又有臨床證實到咧？咁喺呢一個嘅解決方案咧，就係呢一個白泥露醇啦。呢個產品 Etonel 咧，就係以白泥露醇嚟為首嘅。咁當然佢唔淨止係白泥露醇啊，因為白泥露醇咧已經喺過去十幾年嘅時候咧時間咧係已經係經過好多人類嘅研究，係證明咗咧佢係呢種植物營養素咧係相當之有效去保護咧我哋嘅細胞層面。咁喺對於無論係心血管啦，對於我哋嗰個嘅一啲細胞嘅抗氧化啦，同埋咧激活長壽嘅方面咧，都係相當之有幫助。咁而另外一樣嘢咧，喺呢一個 Etonel 咧呢一個嘅多元化嘅一個組合入邊咧，我哋仲加埋咧身體最重要其中好重要嘅一種抗氧化，叫做谷胱甘肽。實際上谷胱甘肽我哋個肝咧本身咧肝臟係識得做嘅。咁但係隨著年紀啦、壓力啦、飲食好多嘅因素咧，影響到我哋咧係生產得唔夠啦，甚至就算生產咗咧，因為我哋身體太多不同類型嘅炎症咧，引致到咧根本就唔夠用，所以我哋需要咧通過用食物方面咧係可以去吸取，就能夠可以減低咗咧我哋身體一啲嘅自由基咧或者係氧化嘅情況。咁好多人因為用咗即係谷胱甘肽咧，就如果大家有聽過咧，就係一啲叫美白針係嘛，係其中一種好重要嘅成分。但係打咗之後咧，點解話啲皮膚會白咗咧？就係因為谷胱甘肽佢做咗抗氧化之後咧，就會令到我哋咧恢復翻我哋本身應該有嘅嗰種天然嘅膚色。好啦，另外我哋當然抗氧化嚟講咧，喺對於細胞呢個嘅膠原蛋白咧都係相當重要嘅，我哋都加咗咧一小部分嘅係深海嘅冇污染嘅膠原蛋白落咗去嘅。咁而另外咧，呢度亦都有啲超級水果啦。咁樣嘅組合咧，就你見到呢啲超級水果就唔係普通水果啦，例如巴西莓啦、紅石榴啦、山竹啦。嗱呢啲咧好多全部都係被稱為咧非常之高抗氧化嘅食物。特別咧留意一下佢嗰個嘅多酚咧，係能夠配合得到咧我哋其他嘅成分咧，同埋一啲入邊有好多嘅活性分子咧，係幫助到點解喺短時間裏面咧能夠可以見到一啲效果啦。咁當然唔少得嘅就係呢個輔酶嘅 Q10啦，亦都對我哋細胞咧產生能量嘅一個好重要嘅因素。咁呢個產品有咩特點咧？最主要就係保護我哋細胞，避免咧過早衰老，同埋令到我哋咧可以咧細胞得到咧可以長壽，同埋就係中和一啲嘅游離基。咁亦都咧可以咧令到我哋嗰個我哋皮膚咧受到咧可以保護喎。嗱，我哋入邊咧有好多嘅朋友咧用咗之後咧，其實佢對於嗰啲血管咧方面嘅炎症咧，相當之有幫助啊！咁好啦，呢個產品咧，咁究竟有啲乜嘢與別不同咧？嗱，首先第一樣嘢喺市面上咧，呢種嘅配搭咧係絕無僅有。
而更重要嘅就係咧，我哋唔單止係個成分，係最主要咧入邊咧有好多一啲嘅活性嘅分子咧，佢哋嘅組合就經過丹博士咧佢嘅研究團隊咧一齊咧去揾得出咧呢啲點樣俾到一個咧係一個好有效嘅信號咧，俾我哋嘅細胞咧可以咧做到一啲正常嘅同埋咧有效嘅運作。嗱，例如白藜蘆醇配合咧，點解要加啲超級水果咧？因為裏邊有一啲嘅分子咧叫做非燕草素係嘛 delphinidine。咁原來佢咁樣配合咧，就令到白藜蘆醇更加有效俾細胞咧運用得到啊，同埋咧就係做到個抗氧化嘅能力係更加強。咁單淨係白藜蘆醇咧唔夠，因為白藜蘆醇本身就係好難溶喺水度嘅。咁而另外谷胱甘肽配合埋呢個 Q10，正就係令到你細胞有呢個能量。咁膠原蛋白同埋紅石榴入邊嘅一啲成分咧，一啲叫做油花酸，呢個咧亦都係增加我哋咧嗰個膠原蛋白嘅製造。咁所以咧呢啲咧都係一個我哋本身一個咧入邊嘅分子嘅組合嘅其中一啲例子嚟嘅喎，仲有好多咧都講唔晒，因為咧我哋講緊淨係呢個產品都有成超過800幾種以上嘅一啲分子咧擺咗落去。咁好啦，至於喺吸收技術方面咧，究竟有啲咩特別咧？正如我所講咧，喺白藜蘆醇咧喺市場上面咧，亦都相當之多，亦都係好普遍，因為已經畢竟有10幾年啦。咁有啲咩令到我哋與別不同呢？有一樣嘢肯定大家會知道就係白藜蘆醇咧喺好多嘅臨床研究已經證明咗咧，佢嘅吸收力係相當之低嘅。由於佢個結構係好難溶喺水嗰度，叫做咧親水性非常之低，所以呢個嘅白藜蘆醇咧，我哋 Etranel 入邊嘅白藜蘆醇，我哋要用咗一個脂質體呢一種嘅方式啦，係嘛，令到咧佢更加容易俾我哋嘅細胞膜咧容易通過血液咧帶到去細胞膜入到去嗰個細胞嘅。咁而頭先所講咧有多酚啦，另外我哋嗰啲膠原蛋白咧都能夠將佢咧係水解咗，即係將佢個分子再減細咗佢，以至到令到我哋嘅嗰個嘅好似變成咗一啲咧蛋白肽一樣啦。咁所以最後咧，俾我哋個細胞更加有容易咧吸收得到，同埋我哋將佢微粒化，唔單止水解，仲要將佢微粒化，即係令到嗰啲嘅分子更加細微啦。所以呢一個咧就係非常之好。咁而我哋喺呢一個嘅產品當中咧，做咗呢咁多嘅，無論喺配搭以至技術，咁真正咧原來咧發現到佢點樣可以咧調控到我哋嘅基因咧。原來呢一個產品，你見到喺呢一個咧，就係通過咗一個第三方頭先所講嘅醫學臨床咧，佢能夠可以將我哋有4種我哋最關心、經常嘅基因咧，能夠可以有效調控嘅。嗱，例如一個咧，第一個叫做 NFKB，NFKB 咧就係一個基因咧，就係一個炎症基因，係控制我哋發炎嘅。咁呢個基因咧，其實佢越唔活躍越好，即係越少越好嘅，佢嗰個活躍度越低越好嘅。所以我哋咧係減到負咧，你見到點解係減咧？就係佢減低咗佢個活躍度。因為我哋所有嘅基因其實都係有一個開關掣，你可以想像到每一分每一秒咧，我哋都係咧係影響緊佢咩時候開咩時候關。我哋嘅生活習慣係佔咗有80%咧，係影響呢啲嘅基因咧佢哋嘅開關嘅情況。咁而呢個產品入邊咧，就話到俾我哋知，原來我哋可以通過呢一個嘅Etranel咧，可以將其中呢個 NFKB 咧我哋好多時見到有產生一啲叫 cancer 啦、癌症啦總之一啲慢性嘅發炎，一路累積就會變 cancer 係嘛。NFKB 係其中一個元兇嚟嘅，咁而減到負345% 咧，係相當之驚人嘅一個嘅數字。咁而另外一個咧叫做 PPARA 呢個咧 PPARA 其實就係咧令到我哋個細胞嗰個 ATP 個能量咧係活躍度如果越活躍度越高就越好啦，即係佢個代謝啦、新陳代謝越好啦，能夠可以咧更加可以有活力咧去製造更加多嘅能量俾我哋身體咧去運用啦，所以去到380%。而 SOD1 咧，我哋就講呢個嘅氧化啦，我哋每個細胞咧都能夠可以產生一啲咧叫做咧係超氧化嘅物質咁但係呢個 SOD 咧就好重要。咁如果我哋能夠可以身體自己都能夠做到抗氧化嘅能力咧，咁呢個咧就能夠可以保護到自己個細胞啦。而另外咧呢一個亦都相當之驚訝啦。當
我哋公司嘅科研團隊做嘅時候咧，見到呢一個叫 IL6呢個咧，如果中文咧就俗稱叫白介素咧6喎。咁通常係乜嘢咧？就係控制一啲發炎反應啦、敏感嘅反應嘅喎。咁好多時咧一啲無論係皮膚啦、過敏啦，其實都係同呢一個 IL6咧即係敏感方面咧有關嘅。咁當然呢個咧亦都係越低越好。咁但係呢個產品原來有效咧，能夠將佢減到-1250%。所以如果能夠可以適當地配合埋一啲較為好嘅一個生活方式嘅話咧，再加埋呢個產品，原來我哋發覺到咧喺現實話俾我哋聽咧，呢兩年咧有好多嘅例子咧，佢哋嘅身體一啲慢性發炎咧、慢性嘅痛咧，其實咧都能夠可以咧得到咧好明顯嘅幫助喎。亦唔需要話咧一定要靠藥物先至可以維持得到啦。咁所以呢個亦都係一個好消息嚟嘅，係咪？好啦，跟住落嚟咧，我哋就講下。好啦，大家聽咗Vincent Young 老師啦，咁頭先佢講咗好多個驚訝啦，咁同我嘅驚訝都係一樣啦。哇，原來我哋 Eternal 入邊佢係可以幫我哋嘅身體啦抗發炎啦，咁所以我可以解釋翻點解我嘅子宮嗰個朱古力瘤啦，咁佢就因為其實佢係幫我哋我呢啲嘢都係我哋身體嘅發炎嘅一種啊嘛，咁所以其實咧 Eternal 啦，咁同埋我哋嘅公司嘅產品咧，就係幫到我哋去抗咗呢個發炎咯，咁同埋佢可以降低好多我哋嘅炎症嗰啲指數，咁所以係咪好 amazing 咧？好啦，咁我哋睇翻我哋個 slide 先。好啦，咁我哋講翻啦，頭先我哋 Tree 嘅呢個 Eternal 嘅優勢，咁其實就係頭先 Vincent Young 老師有講過嘅，咁我哋係超級嘅抗氧化啦，咁佢入邊有好多 Super Blend 啦，即係有好多超級嘅水果啦，咁又有除咗有白藜蘆醇之外啦，咁我哋仲有谷胱甘肽啦，咁仲有我哋嘅膠原蛋白啦，咁仲有我哋嘅 CoQ10 啦，咁呢啲全部咧，都係一啲好好嘅成分啦。咁我哋用咗呢個高效嘅吸收技術，咁呢個吸收技術頭先 Vincent 老師都有講過啦，就係我哋公司嘅一啲叫做 cellular absorption，即係細胞吸收技術，去幫我哋更加好嘅令到入邊嘅成分發揮到喺我哋嘅吸收到喺我哋嘅身上，咁更加多好嘅作用。咁因為我頭先佢都有講過，就係話白藜蘆醇本身係好難溶於水嘅，咁所以佢係要用咗脂質體呢一個技術去令到我哋吸收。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坊間有好多唔同嘅，如果佢係冇類似嘅產品，都係白藜蘆醇嘅產品，而佢冇呢一個細胞吸收技術嘅呢個。去幫大家嘅話咧，咁基本上我哋嘅吸收率係好低嘅。咁但係我哋 Tree 嘅就係有呢一個吸收技術啦。咁所以我哋嘅吸收率係十分之高嘅。咁而我哋咧亦都係有第三方嘅一個認證啦。咁之後佢頭先有講到各樣嘅嗰啲指數咧，就係即係話而家呢個叫做表觀遺傳學嘅研究啦。咁我哋都係有第三方嘅一個認證啦 ，clinical study 去approve 到頭先Vincent 老師最後一張 slide 嗰度寫嘅各樣嘅嗰啲反應啦，係會令到我哋降低一啲唔好嘅指數，咁跟住好嘅指數佢就會去開翻啦。咁呢個就係叫做表觀遺傳學。咁另外一個咧，我哋 Tree 入邊有嘅咧就係係我哋 Tree 嘅產品係載入咗美國處方者數字參考名錄 PDR 入邊，咁呢個 PDR 咧就係喺美國啦，
醫生要開任何嘅藥啊，佢都要喺呢個 PDR 入邊嗰度揾到嘅。咁我哋Tree 嘅產品咧就列入咗呢個 PDR 入邊。咁即係話，其實我哋呢個 PDR 咧，佢唔係話我哋要俾錢去入嘅，係佢要經過好嚴謹嘅一個認證啦，咁先可以入到呢個 PDR 喎。咁 Tree 係其中不可以話係唯一一間公司全我哋嘅補充品全線都入咗去呢一個 PDR 入邊嘅。咁所以咧，呢個係一個好有信譽嘅一個我哋嘅優勢嚟咯，係啦，因為呢個係唔係每一間公司嘅產品都可以入到呢度，而我哋嘅公司嘅產品係入咗呢個 PDR 嘅。咁我哋當然啦，呢個 Eternal 又可以作為我哋日常保健啦，同埋美容嘅提升啦。日常保健即係話令到我哋嘅身體變得更加好啦，因為抗氧化。咁 Vincent 老師都提過啦，我哋會美容，即係話我哋嗰個膚色會去翻我哋本來嘅膚色，係啦，即係可能有啲人係會變白咯，你哋會覺得會變白咗啦。咁其實係我哋本身嘅膚色嚟嘅，係啦。咁加上咧，我哋 Tree 公司啦，而家嘅市場認知度咧係持續提升緊嘅。我哋雖然係一間2年幾嘅公司啦，咁但係而家我哋係慢慢咁樣去提升咗我哋嘅認知度啦，咁所以我哋又有咁好嘅技術啦，呢個就係我哋嘅優勢啦。咁點解頭先我哋講咗我哋有咁呢個白藜蘆醇嘅市場嘅增長係點解咧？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佢有咁多好處啦，係因為我哋全球嘅人喺疫情之後，我哋對健康嘅意識提高咗好多。咁而大家都講緊抗老嘅市場啦，大家都唔想咁快老啦，係咪？咁又想變得年輕啲啦，咁所以我哋而家好多嘅市場上都係講緊抗衰老，咁點樣變得年輕啲，或者有啲係茶嘅產品啊各樣，咁但係我哋呢一個咧係內外都可以有好明顯嘅效果，唔係淨係搽就好表面噶嘛。咁但係我哋呢個係食咗入去，咁係由身體內面後生出嚟嘅，唔係淨係我表面上好似塊面後生係啦，咁但係我哋個 body 入邊嗰個係已經係可能比較老噶啦。咁所以呢一個就係我哋白藜蘆醇啦，同埋我哋公司嘅產品都係喺呢個抗老市場嗰度可以持續咁樣增長嘅。咁加上植物來源嘅成分咧，就更加受歡迎啦，因為大家會覺得純植物嘅會比較放心啦，佢哋覺得植物來源。咁加上咧白藜蘆醇頭先都講咗啦，其實已經有10幾年嘅歷史啦嘅科學研究啦，咁更加多嘅而家更加多嘅證據啦，同埋更加多嘅文獻啦，去 prove 到呢個白藜蘆醇對抗老方面係有好好嘅一個幫助咯。咁我哋其實咧喺呢度睇到啦，我哋喺呢一個FMI 呢度係睇到我哋全球嘅市場對呢個白藜蘆醇喺未來嘅10年咧，我哋係有7至12% 嘅複合成長率嘅。咁佢會預計係高速咁樣成長，你睇到下面嗰個 graph 啦，呢度個 graph 係一路咁樣上升嘅。咁所以咧，呢個係好值得去投資同埋推廣嘅一個成分啦。因為你睇到咁高嘅增長，而正咧，我哋 Tree 咧就係有呢個產品啦。咁正我哋 Tree 咧就係有呢個產品啦。我哋有呢個 Eternal 係呢個切合咗市場嘅一個產品出現啦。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就應該好好去了解下呢一個
我哋除咗去了解 Eternal 之外咧，我哋應該再去了解多啲 Tree 嘅公司嘅產品。咁我哋其實呢度係咪有好多都係新嘅朋友仔啊？如果有好多新嘅朋友嘅話咧，其實你可以揾翻你哋自己嘅介紹人啦，可以話俾你聽，我哋呢個 Tree 入邊呢一個商機啦，同埋介紹翻多啲其他嘅產品俾大家認識。而最緊要嘅就係咧，其實而家你睇到白藜蘆醇啦，或者其呢啲抗老嘅產品啦嘅市場咁大，咁所以我哋而家其實 Tree 呢間公司亦而家仍然都仲有呢個 Founder Pack 嘅存在嘅。咁呢個 Founder Pack 係有啲乜嘢好處咧？呢個 Founder Pack 咧係可以俾大家有平過批發價嘅機會啦，去用我哋嘅產品啦。而最主要咧，佢會有2% 呢個 Founder Pool，係我哋可以喺呢間公司嗰度拎取叫做創始人嘅一個 pool 嗰度，我哋可以攞到佢嘅利潤嘅好似一個股份咁樣。咁所以呢一個係好難得嘅一個機會啦。你諗下，如果我哋要投資喺一啲股票啊各樣嘢嗰度，你會唔會一定包佢一定上嘅？咁我哋係唔會噶嘛。你股票嗰啲會有升有跌，咁但係而我哋呢一個supplement 呢一個市場啦，尤其是我哋有咁好嘅科技啦，咁好嘅產品嘅時候咧，咁基本上我哋已經睇得到呢個趨勢咧，係一定會係未來呢10年都係直線上升嘅。咁所以如果我哋有機會可以把握到呢個先機，加入我哋 Tree 呢間公司，去推廣我哋嘅產品啦，推廣我哋呢間公司嘅技術啦。咁我相信咧，呢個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生意嘅機會啦。咁同埋最緊要啦，除咗生意機會之外，我哋又可以令到我哋嘅身體更加健康啦。呢個我覺得係好緊要嘅。咁好似我咁樣啦，除咗可以令到自己有健康嘅身體啦，咁又幫到屋企人啦，亦都幫到身邊嘅朋友啦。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意義嘅一個事情啦。咁同埋可以將咁好嘅產品分享俾大家嘅話咧，咁我相信大家即係冇人會中意成日淨係睇醫生啊，或者食藥啊。咁所以呢一個咧係一個好好嘅一個產品去話俾大家聽，可以大家去使用啦。咁最緊要就係呢個商機啦，呢個商機係一個即將係一個獨角獸嘅企業啦。因為呢個我哋嘅頭先講咗，我哋係喺 PDR 入邊噶嘛。咁我哋係唯一一間公司全線嘅 supplement 產品都係喺入面。咁所以咧，呢個真係一個好難得嘅機會啦。咁所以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你哋就要揾翻自己嘅介紹人朋友啦。咁去佢哋詢問佢關於我哋嘅產品啦，同埋我哋嘅呢個 founder 嘅一個配套啦。咁希望大家咧可以同我哋一齊加入 Tree 呢個家庭啦。咁呢個咧就係我今日嘅分享啦。咁希望大家有啲得着啦，係啦，關於呢一樣呢個白藜蘆醇啦，同埋我哋 Tree 嘅 product。咁我哋而家咧就可以進行一個抽獎嘅，因為我哋有每一場嘅 Zoom 咧就會有3個抽獎嘅。咁我而家交俾阿 Anderson 可以幫我哋抽獎啦。大家好啊，又係開心嘅時間。咁我將你哋嘅名咧已經入咗喺一個幸運輪嗰度啦。咁一陣咧，我哋應該係有3份嘅獎品送出去俾今日係參加Zoom 嘅朋友仔。好啦，咁我哋可以拭目以待，等一等。
各位，你哋唔好離開住。如果中咗獎嘅咧，你哋陣間 Zoom 結束嘅時候，你哋留翻低，因為我哋要留低你哋嘅電話，係啦，我哋要聯絡俾你嘅，要送禮物俾大家嘅。OK，大家應該見到我個 screen 啦。OK，咁我咧就首先會撳第一位幸運兒。ta 第一位嘅幸運兒係95660921-315呢位朋友仔啦。係啦， OK，好啊，我第二位朋友係我本人，但係我唔會要呢份獎品嘅，我會送呢份獎品出嚟，再抽一次。第二位幸運兒係得，係 JJ。恭喜晒！最後一位朋友仔，得，OK，係 Mr. Chang，恭喜晒呢三位朋友。恭喜晒！咁我哋而家大家如果方便嘅話，可唔可以開一開個 camera 同大家一齊影張相咧？等我一陣先，你收埋咗個熒幕先我依家係，stop sharing。先啦。你佢喺 stop 邊度做嘅？哦，見到，OK。係啦，好，你等下，大家可以俾個 tree，好啦，準備啊！好，大家準備，ready and 等等先，佢有個少少問題啊，等等啊。OK，準備，ready and go。OK，好，得唔得啊？搞掂啊！好，咁多謝晒大家今日嘅參與啦，咁希望大家有一個好好嘅2025年啦，咁 looking forward to 2026年，多謝晒大家，多謝，拜 Thank 拜， you。 Thank you, Payment。多謝晒，記得嗰三位朋友仔留三位一留俾朋友唔我。好走，三位朋友唔好走，得獎嘅唔好走，係啦，千祈唔好走住，我哋留翻先。三位朋友得獎嘅三位朋友，我頭先睇到係有一個係有 number 嗰個我唔知係邊個， 9566嗰個，跟住有係啦， JJ 有一個啦同埋 Mr. Chang， ，Mr. Chang 係啦。係啦，呢三位朋友可唔可以留低你哋嘅電話喺呢度？咁我陣間可以 contact 你哋，話翻俾我聽，可以放喺聊天室嘛？定或者你哋開麥同我講都得，我抄低。你話 Mr. Chan 係 invite by Crystal 啊？ JJ 應該係我朋友啦。JJ 你朋友
睇下我 confirm 下先。咁啊，Mr. Chang 啦，Mr. Chang 或者係咪Mrs. Chang？哦唔緊要， ，Mr. Chang，OK，Mr. Chang 見到係啊。係啦，我見到 Mr. Chang，跟住你係咪 Crystal 啊？Crystal，你可以給我他的電話嗎？Crystal，可以啊，可以。好，那你等一下，我給我的電話你，然後你聯繫我好嗎？啊，可以。這個是我的電話。哦，Mr. Chang 也有，看到他們都放這給我了。他放了嗎？電話號碼啊，012330。好的。佩文，這個9566是誰來的？9566 9566是 Andy Cool。Andy，啊，是我的下線，那個我邀請的。你是哪位？你是 Grace 啊？ Grace Lee。啊，Grace 你好。好。都你就記錄上來了。好，我記錄下來了。 OK。好，謝謝大家。JJ 係原來係 Justine，恭喜晒 Justine。Justine，哇哦！OK，真係感謝大家今晚做得好成功，係啦，多謝大家嘅支持。我哋嚟緊仲有嘅，我哋繼續會係有呢啲不同嘅 Zoom。不過仲未好清楚佢哋點樣去寫嗰啲名啊，真係仲有多少混亂啊。嗰啲慢慢因為今次係第一次，所以係有少少甩漏嘅，但係我哋會再改進嘅。多謝。非常之好嘅第一次啊！係啊，多謝晒 Kina 你哋過嚟。係啊，我有好多好友都過嚟，阿 Martin 係啦。多謝晒。我哋好兄弟。你冇講話嗰個係抽獎係咩喎？你冇講抽獎係咩喎？抽獎係 Selina 準備嘅禮物，我都唔知。OK，呢個係秘密，又係一個秘密。係啦，秘密嚟嘅呢個就係大㗎啲獎，OK。有個驚喜係啦。係啦，咁今日帶最多朋友嚟嘅咧，就會有一支 Versace。哎呀，點樣計係最多朋友將點樣計？我而家要睇一睇，我頭先有錄低嘅，要統計下。因為阿 Crystal 佢寫咗 BA 3個，即係大咗3個人，應該係淨係 Crystal 有啊。呢個 record。咁阿 Grace 就唔知啦 ，Grace 有幾多位啊？你冇話俾我聽啊 ，Grace。兩位係啦，咁可能就應該係 Crystal 啦。我睇翻。OK。呢個禮物咧，我都要問，因為都喺 Selina 嗰度，咁我哋再安排啊。OK， 多謝晒。好，多謝晒大家，多謝晒。Thank you, good night。多謝晒。拜拜，拜拜。拜拜。